人人嚟清邁都話要去睇大象嘅，而清邁的確又有好多間大象咖啡嘅噃。喺咩廉呢間呢就有啲人氣嘅，個個都話要嚟。我侄仔侄女啊，咪就係掠我要過嚟餵大象咯。不過呢度距離市中心就成個鐘頭車嘅，仲要揸上一條亡命斜路先可以去到，所以揸車唔係好叻嘅朋友仔，最好都係包車嚟啦。其實呢度只係一間好簡單嘅咖啡，佢最特別嘅就係有一群嘅大象，任你影相，任你摸佢哋，當然仲可以餵佢哋食嘢啦。最近就有好多愛護動物嘅人士就話唔好去玩大象，怕啲大象俾人虐待。不過清邁嘅大象咖啡啊，或者睇大象嘅地方呢，都出名係對啲大象好嘅噃。總之就唔會無端端叫佢哋跳火圈嗰啲咁啦。哇！呢隻象仔好得意啊！我係雜雜嘅，唔怕嘅，唔怕嘅 ，BB 嚟嘅呢個係 BB 嚟嘅。啱啱頭先嗰個笑聲係我奶奶嚟嘅，你見我侄女同我弟婦俾隻象仔都會嚇親，真係搞笑。頭先都提過啦，呢度只係一間好普通嘅咖啡嚟嘅啫，冇冷氣噶，同埋食物嘅選擇亦都唔多噶，仲要喺上邊買完，跟住自己捧落去下邊啲凳嗰度食。不過大家嚟嘅原因都唔係為咗飲飲食食噶啦，都係為咗睇大象嘅。好啦，我哋求其食啲嘢就去玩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餵大象啦。喺咖啡嗰度咧就有得賣噶啦，100銖一籃，有啲香蕉啊蔗咁樣可以俾大家去餵大象嘅。睇見我侄女就俾佢激死啦，又係佢話要嚟餵大象嘅，點知見到啲大象嘅時候就鬼咁驚。嗱，你睇下佢，完全唔敢行埋去噶。見唔見到啊？佢自己會捲，捲個鼻，佢唔驚啊，佢會攞你啫嘛。我心諗你 V 哇鬼叫隻象，仲驚過你啊！呢度餵大象又真係幾好嘅，去個高台嘅位置，咁就啱啱好伸隻手埋去就得啦。哇！嚟搵你啊！我侄女又試啦，但係都係唔敢啊，好驚啊！媽咪幫你引開呢隻，唔驚。哇！好叻女喎！佢好叻女，我真係忍唔住笑咗。Anyway， 呢度真係好適合帶小朋友過嚟玩嘅。不過咁遠水路呢，就唔好淨係嚟呢個咖啡啦。附近其實都仲有好多景點可以一次過去晒嘅。